咁各位同學就會見到呢度有一個燈啦，然後咧你就喺呢度拆開佢，拆開佢之後咧，咁呢度咧要黐雙面膠紙嘅。咁咧就攞住呢個喺度黐上雙面膠紙，你實淨啲黐兩條咯。黐完兩條之後咧，你就搣咗佢，搣咗佢個雙面膠紙佢，然後咧就黐喺後邊，黐喺後邊，跟住就將呢條帶插上去，咁啊沿住呢個窿窿度穿一上一落咁樣穿咗佢就 OK 啦。整個黐過去，整個絲帶穿過去，整個燈帶穿咗過去，穿咗過去啦，咁樣穿咗過去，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喺第二個窿度咧，再穿翻落嚟啦。第二個窿穿翻落嚟，咁嗰啲燈咧要顯示喺上面嘅，燈喺上面，咁多咗個帶咧，你都可以咁樣黐上去，穿落嚟。一上一落，翹晒成個外圍圈。嗱，個燈喺上面啦，跟住就穿翻落去。又係上一落，咁樣一上一落，呢邊有個窿。如果燈走咗入去咧，你可以掹翻盞燈出翻嚟嘅，喺度轉個圈啦，留翻呢個燈咧喺嗰個花牌前面，然後咧又再穿啦，咁啊，最緊要啲燈喺前面，咁啊又穿翻落去，穿翻落去。咁啊，多咗嗰啲咧都可以再穿翻喺前面嘅，係啦，多咗嗰啲咁樣穿翻喺前面。咁啊，如果你係可以咁樣圍住嘅咧，你就可以喺度再穿多下，喺度穿多兩下。咁啊，喺度落翻去，咁啲燈就全部喺晒前面啦。係啦，咁就完成咗噶啦，呢個長度完成咗。係啦。咁就穿晒成個燈啦，就咁樣穿。